喂，Hello，我係 Pino 啊，歡迎嚟到我 channel 啦。咁我今日咧就揾咗一個嘉賓過嚟出嚟啦。佢係 Sui，我哋係需要啲流量密碼嘅，你開波。哎呀，今日咧我哋揀咗港島線，我哋會揀3個地方，3個，跟住我哋就會喺嗰3個地方上咧，每人揾3間餐廳，揾啲好好食嘅嘢出嚟，啱唔啱啊？嚇！會抽3個地鐵站啦，跟住我哋分別揾3間唔同嘅餐廳，3間，係啦，咁就揾啲好味嘅嘢食出嚟。嚟個 battle 嘅，就係咁，就係咁啦。嗱，我私心係想要銅鑼灣嘅。咁我哋事先咧就已經準備好呢一個轉盤啦。咁我哋轉咗第一個先。咩地方嚟？第一個係杏花村。咩地方嚟㗎？第一個。喂，呢個近，呢個近。中環。OK，第3個啦。中環、上環、杏花村。OK。好啦，咁而家咧，我哋就第一站杏花村。杏花村，我未去過杏花村嘅 actually。咁陣間我哋睇下，揾下有冇啲咩特別好食嘅 share 出嚟睇下，睇邊好食啲咯。而家4點04分，04嘅，15分鐘之後見，拜拜，即係19分見，可以，拜。話說咧，啱啱就揾過啦，原來杏花村咧係真係住人嘅地方嚟嘅啫喎，係都冇嘢食嘅。咁咧，但我見到有間食炸天婦羅嘅，好似幾正，但係唔理3721。去買啲水先。啱啱喺坐地鐵嘅時候做資料搜集啦，跟住然後杏花村呢個地方咧冇嘢食嘅喎，大佬。佢係比馬鞍山更加沙漠嘅喎。而家係有少少似喺垃圾堆度揾嘢食咁樣咯。懷疑陣間2個每人1個蘋果批咁樣算啦。嗱，我哋而家非常之撞，驚撞到大家咁。其實我哋有 budget 嘅，就要買50蚊左右嘅嘢咯。就呢間啊，喺邊度唔喺度？ A few moments later. 咦？我見到熟悉嘅面孔啊 ！Hello， 你買咗未啊？你梗係未啦，你買咗啦？準備查㗎咯喎。我唔會睇，我覺得佢買咩啦。咁我等你買完然後走咗先，好唔好啊？即係呢度嘅。係啊，喺呢層，其實呢層有嘢食就你知唔知？我見到啊，我見到啊。咁我等你走咗先咯。嚇，我不如開閘啦。OK。喂，講真喎，呢度咧。佢係全部都係嗰啲連鎖餐廳，唔係話我話冇嘢食啊，係全部都係連鎖，係冇意思㗎。喺等嘅時候同大家講下，本身咧除咗呢間之外咧，呢間天婦羅啦，我仲有睇嗰個天日名茶隔離呢間，佢咧都係食啲熱狗啊、pasta， 但係佢啲 pasta 都係40幾蚊咯。而家我喺天婦羅度嗌咗個兒童餐啦，埋單係要61蚊嘅 ，over 咗少少 budget。但係佢就有埋烏冬啦，同埋佢就算咧天婦羅嗰啲單嗌咧，其實佢都係10蚊一件咯，野菜嗰啲，即係菇啊，所以其實佢係超級抵食嘅。希望快啲有拎。喂，師兄 ，Kita 係咩嚟㗎？勁驚喎！而家勁大抽喎，咩事啊？壓力太弱啦！嚇？壓力太弱啦！喂，前邊好似有啲料到喎。我講先，一定係包點算㗎啦！講真，有個解釋先。有個解釋先，喺呢度咧，真係好難揾到一間唔係即係我推薦得落嘅東西嚟。咁你要接受一個現實，就係喺杏花村咧，呢度咧係喺垃圾堆入邊揾金色垃圾袋嘅 level 嚟㗎。你明唔明啊？我仲嗌咗罐汽水。點解要俾我嘅？有麵豉湯，最好係咩咧？佢係一個兒童餐啊嘛，佢有個烏冬。嗱，我食嘅，你慢慢食，我驚呢個好好食咋。你試咗我先係冇咁多。我唔想試你嗰個，我想直接食。話唔定我呢個好食咧，佢好香噴噴喎。不要瞎掰好嗎？認真，要唔要試試？我真係好想食熱嘢，呢個傻嚟。屌啊！佢咧個麵豉湯入邊係唔係就係得麵豉，佢有啲餸仔。
丁屎咁食，皇恩浩蕩啊，大佬！仲有第二粒。皇恩浩蕩，係嘛？咁多，呢個係天婦羅，佢係開始嗰啲綜藝表情噶咯。佢首先佢唔厚粉啦，但係面咧要到脆脆地個感覺，然後佢個汁咧點完之後好好食噶。落咗單之後佢即炸，所以我覺得佢即炸最吸引咯，真係好好食。單係即炸呢單嘢，我覺得已經 respect 嘅，因為我 feel 到係好熱嘅，應該係即炸。佢一嚟就拎啲咁勁嘅嘢，我一陣就可能嚟啲簡單嘢啊，你小心啲。唔係，我係都要追一追噶啦，點都。你真係輸晒啦，蛋撻。咪試咗先啦，師兄啊！喂，師兄，你睇住，佢喺度沉思緊。啊，究竟應該邊個垃圾桶抌撚咗佢好咧？可以，咁杏花村呢一站咧冇乜嘢，我走先啦。走啊，走啊，玩唔過佢啊，走啊！拍攝角度嚟講咧，杏花村絕對係一個敗筆嚟嘅。冇啊，冇得救啦！我哋已經，就知我哋係後邊冇做作咯，我哋冇重新抽過咯。至於杏花村都照殺，一定係咁啊！我哋已經到咗中環啦。冇錯，我會喺中環呢度一雪前恥嘅。睇下點？一定係冇問題咯。好，好。我哋而家已經到咗當期啦。冇錯，呢個中環當期。報個時先啦。冇人睇到喎，倒轉我呢度。唔緊要，我哋報而家係5點嘅20分。好，出發。咁今次我策略咧係買嘢飲，係甜嘅，然後佢係好好飲，好快嘅講呢啲。佢係比起其他珍珠奶茶鋪咧，已經係少甜少，即係少甜嗰派啦，健康路線咁啊。大家冇需要緊張，其實啱啱杏花村嗰單咧，只不過係即係失誤嚟嘅啫。繼續，我咧係晴天芒芒同埋芒果茉莉入邊掙扎，因為晴天芒芒好似靚啲，但係兩個咧佢好搞笑㗎，佢係好健康嘅東西咯。佢全部都係零卡糖啦，用跟住同埋佢啲奶全部都係植物奶啦，跟住入邊嗰啲 topping 咧都係一啲好有益嘅嘢咯。即係例如我嗌個杯咧，佢係入邊有羅漢果糖啦，有雪燕啦，同埋有啲抗氧嘅抹茶珠咁樣，啲人搭埋天露一齊飲。講真，我覺得佢絕對係會 surprise 到嘅咯，即係有邊個諗到可以係菠蘿包整個 burger 俾佢啊？係咪先？呢間 OK 啊，呢間見到好多人都話 good， 咁啊 try 下佢咯。呢間一定冇死啦，講真係咪先？你話菠蘿包配 burger 俾我諗到冇得輸 surprise。即係希望呢間嘢係 fit 嘅咯。咁如果呢間嘢 fit 咧，我覺得要贏佢係輕鬆咯。我而家唯一覺得即係有挑戰性嘅位、危險嘅位咧，就係我驚我太耐翻落去個包會唔好食。咁我介紹一波先，呢杯嘢咧送嘅啫。係咧，有檸茶、菠蘿茶。係我嘅。呢個咧都係送嘅啫，但係呢個係鱈魚燒賣嚟嘅。得得得。佢係一個菠蘿嘅 burger 咯。Damn！ 好。大家可以留意下我哋蘇月姐個樣子，佢好似係迷撚咗嘅樣。我簡單想輕鬆啊嘛。啱啊，呢個輕一個重咪啱咯。我為咗你着想，我攞兩支肉糖。多謝你。Oh my god！ 哇！所以你飲先嘅。我飲先可以。佢咧係有勁多 topics 㗎。跟住咬口嗰啲 topping，我覺得呢個係好 fresh 嘅呢個。其實佢一啲都唔平㗎，但係我覺得係因為佢所有用料都好勁，所以。幾錢咧呢個？46蚊。Big Sense，我哋買杯 yogurt 啊嗰啲咧，都係差唔多價啫。我而家戥自己擔心緊。大家睇到呢個菠蘿，望一望個餡係咁樣啦。呢個係佢壓扁咗嘅菠蘿。係有酸酸地嘅味㗎，佢嗰度最黑色嗰啲咧係酸酸地㗎，我好balance好個味咯，同埋佢唔會好搶到菠蘿包嗰種菠蘿味出嚟咯。茶味重啦，唔算好有菠蘿味，但係你會飲得出咯，唔係假甜，同埋佢係唔甜嘅，我覺得包仔佢好 heavy 啦，所以飲呢啲咁清嘅係 good 嘅，即係呢個組合係好好。我可唔可以 conclude 話，如果你係一個中意食咕嚕肉嘅人嘅話，呢個包會好啱你食。即係我會話，大家不如食翻普通 burger 啦。咩話？係好食嘅，但係佢整成菠蘿包有啲冇必要。
啊，話咁快我哋已經嚟咗上環站啦。係啊，我想講而家係有少少食到好飽啊，唔知可以買啲咩食嚟而家，因為我覺得已經到咗 maximum 啦。我都一頭霧水啊。係咯，咁啊照舊啦，呢個位就合啦，好唔好啊15分鐘後嘛。 ？15分鐘後啊，好啊。閃噶咯喎。好。俾下支咪我先。閃。嗱嚟到上環站咧，我嘅思路咧就好清晰嘅。咁因為事關今日咧，即係 Zoe 姐咧，即係唔知話佢撲街好啦，定話佢太好人。即係今日佢係病嘅，喉嚨係有啲唔舒服啦。咁今日佢同我食嗰啲咩天婦羅啊、冬甩啊、burger 咁樣，我唔確定佢係特登想傳染我定點樣，即係咁樣出現喺呢度啦。OK。A few inches later. 撲街最新消息，見唔見到？佢已經閂咗門啦，已經咁啊，冇辦法啦，幫你唔到啦啊！呢間係咩嘢嚟嘅咧？係上環檸檬王啊，即係諗住幫你噶，不過閂咗門，冇辦法啦，咁啊揀其他嘢啦。我而家咧係超級一頭霧水啊！我完全唔知買啲咩好咯，因為嘢咁又飲咗啦，叫做正餐食咗啦。最後一站，玩到天黑啊，大佬！係啊，天黑撚咗啦。咁啊，你先啦，你先啦，你先。我呢個咧係上環嘅，係雞公學嘅一間咧專做外賣叉燒嘅鋪頭。即係呢個係叉燒啦。有，佢係一嚿叉燒雲蛋3字。想落啊，大佬！我叫我收開一半添啊！聰明。幾好喎，睇落去側邊睇落去。我試下先。嚟一半，佢凍咗啦，啱啱熱辣辣㗎。唔緊要。因為等佢啊。喂屌！我本身想買嗰個帽啊，係啊，你睇翻 PayPal 到時你知道想買呢個本身。咁幾錢咧？24蚊，34蚊包你飲。好好你買豆腐花啊！邊有豆腐花用筷子嘅大佬？燒賣啊！它是一個新蒸包。我真係覺得我呢個好食好。哇！如何？更多湯，勁 juicy，有揀過嘅。佢呢度唔係第一間賣生煎包。佢係一嚿合格嘅生煎包嚟。我唔使咁近，因為見到點樣佢啊。因為一嚟佢湯水谷啦，但係咧佢冇乜味啊。可能我 expect 佢再重口啲咯。唔係喎，其實我覺得好味。好味啊！唔係話盲撐啦，講明先。我知道最大工作係我啦，講真。個皮咧，個底係做得脆啊，個底。係啊，係脆嘅。跟住佢咬落去會爆湯出嚟。個湯汁 OK 嘅，好飲嘅個湯汁，係合格嘅湯汁嚟嘅。但係夠唔夠味？我覺得呢個好見仁見智嘅。佢未去到，我覺得未去到淡味嘅，清甜嘅。清咯，好清嘅東西。清甜嘅，25蚊2個。咦，有得比啊同呢個。有得比，即係同價位嘅 battle。如果呢個新鮮滾熱辣食都幾好，但係如果兩個比咧，佢好食啲咯。而家現場嘅話，我覺得最大問題係個叉燒唔夠蜜汁味，係因為炒蛋啊，冚咗我覺得。如果我買齋叉燒翻嚟，我覺得齋叉燒可能有機會，冇辦法啦。呢個 ending 我就係咁打一次。我投自己㗎呢鋪。而家就咁現場食係佢好食嘅嘢。打喎，最後係好高係打喎。一人贏咗一場，跟住中間走。Hello，呢個係擤完鼻涕嘅我。OK。咁我哋今日就係咁多啦，係咯，我覺得其實都幾好玩嘅。係，因為我哋咧其實係真係好隨機咁抽完地鐵站之後就去好隨機咁揀嘢食啊，所以咧大家都可以試下，唔使諗定去嗰個地方食咩，跟住去到跟住先睇下，附近有咩好食咧。好似佢咁啦，佢揾唔到原本嗰間，跟住最尾都揾到間好好食嘅生煎包。我覺得可惜係揾唔到原本嗰間，因為應該會直接輸咗咯，我直接輸咗啦應該會。真咩？有機會㗎，我覺得。好啦，然後大家都可以留言講俾我哋聽，你哋有冇食過我哋任何一間食過嘅嘢？冇錯。然後或者你推介我哋今日去過3區，你有啲咩推介俾我哋都得。冇錯，記住唯一要講嘅就係千祈唔好再去杏花村，杏花村冇嘢食啊！真係，除咗 AE Outlet 好抵之外，冇啦，多謝。好，咁啊，如果中意條片記得 subscribe、like 同埋 share 出去啦，咁啊，今集就咁多。拜拜。